拍攝喎。左啊，呢度咯。好啊，冇所謂。唔係，其實一人一邊咯。我唔想一人一邊啊，好多人上車嘅。坐呢邊。好難夾真係。太平咗先。係喎，咁。我 send 埋張相落群先。得。好大好大。各位乘客，睇掂冇？撈緊。第一站係各位啊，公園。得。各位啊，燈先食。我而家咧，我同個班迷搭緊271S啊，271S 啊，今日通線啊，通車啊，271S 今日通線。請緊握扶手。算啦。呢號就香港。得咗。如果你想借 Facebook 嚟用嘅話，我借俾你喎。你記得個帳號或者密碼啊？真係記得啦，我以前唔記嘅啦，而家我以前唔記，所以咪開咗勁輕個訂帳出嚟咯。你睇下個群組環講，你幫我睇。得。是啦。點點？咦，你識水底？呢個人同我仇人嚟嘅，以前係 friend，但係而家就有。你好似而家講雞人，係啊。加入咯。好。我都好想踢咗呢兩個人。唔好踢啦！唔係啊。我唔建議踢人嘅，因為即係你明白，我想個群組咧，其實好多人。我都想。我唔希望踢。我都想。踢人咧，你明白？俾人嘅印象，你點解你要踢？同埋咧，我有陣時搞遊學活動咧，雖然我都好想引好多人，但係咧，我唔想引啲打交嚟嘅。唉，咁我話俾你知，你日可能引到啲人過嚟都係打交，你唔知啫。有，我好多個 friend 可以見到係引係打交嘅，有個 friend。人哋係打交唔講㗎嘛。人哋話我係打交會講。有排名嘅呢家嘢啊嘛。我知。係時間喎。請填多扶你手。就係講埋。交㗎。我唔記得。好似佐敦直飛過去嘅。係啊。過咗九龍中央郵政局飛過去。即係好似要雲 S，要雲 S 都係咁飛啊。但係271S 冇紅色線喎。有紅色線唔驚啦，有紅色線啊！最好嘅都係線。但係個程埋有長度嘅喎，個程埋。有長度，你識邊度啊？高街。咩啊？經過條欣翔道。欣翔道，我成日睇錯咗嘅。寧波田。我欣同睇成日睇錯咗啦。請緊握扶手。呢號嘅 handrail。唔好意思，我成日影咗好多車。係咩？但係我有時影車炒相嘅，你識炒相咩？100幾。係咪 T 咩啊 T7277。呢架車咁出名嘅喎。最中意嘅 ABC。同埋馬場影嘅。我影過帶埋模型去影添啦，帶埋佢嘅。69K 橙膽，88K 橙牌。係喎，我想講咧，介唔介意碌上啲嘅俾我？即係咧，呢個嘢咧，有冇多一架？即係佳聯嗰隻港。好似有2格嘅，但係我成日唔知邊。唔知咩車牌？
我買嗰隻模型係6188嘅，哦雞年我喺元朗度買，元朗邊度？年宵市場年宵市場咧買拍線木有九巴搞啊嘛，今年九巴係咩？過嚟，我知道喺維園有搞咯，我去完之後就冇再去，好多人啊維園。係啊，圍咗好多人唉啊，，玩行唔到啊！咦，有橙牌喎，2號仔橙牌。佢近排好多橙牌近排，係咯，唔得，我話俾你知，今日啊，全部過海線都係橙牌，101到10，除咗1031都唔係橙牌之後咧，你噏得出嗰啲都係橙牌。我想講2號咧，以前好多萬蛋嘅，同埋2號其實之前咧係好多呢啲黃蛋嘅，我叫做黃蛋咯，因為黃牌啊嘛。同埋33尾咧，33尾以前都有萬蛋嘅，所以咧我咪成日鬧人咧，你個速度真係慢過33尾碌車嘅，但係咧好似侮辱咗人咁解，因為我個 friend 係33尾線主，你楊家明啊？唔係黃一中。唔識，嗱，我俾個 Facebook 你睇，唔識你嘅 friend，佢都係巴士迷嘅。好多巴士迷。嗱，SY914 3線前，咁來車主，自大埔喎，車主，唔係喎，來自大埔咧，佢鄉下啊，係佢鄉下嚟嘅，鄉下咪大埔，如果唔係佢南嘅，鄉下真係有個大埔喎。鄉下真係大埔，我唔明。梅州有冇聽過呢個地方啊？州冇，廣東省有冇聽過啊？廣東省就有啦。我雖然唔係廣東人啫，我都係廣東人。我唔係香港出世，都唔係中國大陸出世。係喎，我尋晚坐咗我尋晚坐咗 ATTNU 1000咧嘅免費車喎。有咩中文？係啊。你認唔認得呢架嘢啊？飛 lift，係啊你，又中唔中意搭飛 lift？我好中意嘅。你唔好鬼臭嗰陣膠味咧，你呢年都唔清。我係其中一架飛嘅愛車車主，你個搭飛 lift，我哋啲搭蛋；你個搭蛋，我哋啲搭 ABC。呢架咪蛋咯，我最唔中意搭飛 lift，一係搭 ATNU 咯，一係搭鐵甲龍咯。咁豬啊，豬啊等咧，等咯，雞咯，一係咁豬都唔搭嘅。咁 ADS 咧， ADS 唔知啊，我冇乜點做研究。咁以前你以前嗰二手咧，以前研究而家冇啦，有冇坐啊？以前？佢有啦，我都話以前追熱狗，哦，追到俾人起底。我係咪真係30X 俾人起咗？跟住我唔係喎，我嗰個16嚟嘅，聖約翰嗰架嘢啊，我跟住俾人起底話咩啊？我報錯字咯，報錯 number 咯，跟住咪係咪？瘋傳喎，講佢咩啊？啊！呢條友佢係萬代表啊，知少少萬代表啊，張9就變9，張9變即係600個。唉，好煩嘅有時，所以我而家我唔夠膽報嘅，我而家揸完就算。我想問呢，我好中意油車，我好少人車嘅多數。中央人唔係喎，我兩樣都中意。即係幾點鐘而家就但係最失敗咧，唔知一個用語啊，自鬼最失敗。有證據。我係咪真係報嗰啲 number 咯？哦，即係呢啲啊。啊，通常啲人睇SJ 253乜嘢咯，我以前都有打嘅。我諗住3月份咧就搞油放下啲，我唔會搞油，但我7月會搞書展。去邊度搞啊？咁去邊度搞？書展喺邊度咯？灣仔。係咯，我都係去嘅。一齊咯，我喺個群組搞嘅。下一站係欣翔道。我應該要會啊，唔會點搞活動，費事。 The next stop is 尋日搞完真係好 Yancheng 好 Road。搞完活動都仲喺度長啊！邊架嘢？你租成巴士？欣翔道。
請緊握扶手 good good good。 ，Please hold the handrail。請緊握扶手。呢個係副佛珠。咦？呢個小字咩小字啊？夾菜飲啊，小字。佢能夠係小學生嚟嘅喎，但係都唔怪嘅。係啊，佢真係小學生，但係佢小學生啲高度唔同你咁高，所以咪重新嚟重新咁做。即係要成40場喎，有一啲人如果係我哋平時開嗰啲咧就好少嘅啫，嗰啲20都夠長嘅，嗰啲唔得。佢 M 耐啲咯。我呢個人咧揸住個 cam 嚟拍片嘅話，我都唔知呢個人係咪拍片迷嘅。因為巴士迷嘅啦，唔係巴士迷咁樣做。我都會咁做。因為人哋係巴士迷。以前 BBQ 嗰啲攞咗群組唔記得點嘅，而家可唔可唔好繼續睇我有啲？死咁啊，你講其他嘢即係我打數啊！我卡桑。可唔可唔好再睇電話？我電話好多私隱嘅。咁唔係啲器官係咪喺呢個睇緊嗰隻收錢來啲定我唔好意思，我個 friend。你係咪平時我哋開嗰啲你覺得需要影車咪去影咯？咁佢嚟大埔揾我哋咯。唔係啊，我講係遊學活動啊。我活動真係影車㗎啦，你真係齋邊就邊影啊！上車前，你唔知咩？我俾啲開篷巴嗰啲相你睇。你尋日做咩啊？我唔係，我之前搭開篷巴。你尋日搞遊學活動做咩啊？冇租嘢喎，從喺沙士影車，影完車落沙馬咯，沙田馬場度買啦，總之啊，使乜租嘢？搞活動嚟係租嘢，租車唔使錢。要夾錢咯。我哋都要整車飛嘅，我整車飛係揾個電腦技術高嘅嗰啲人去整咯。呢個 Oscar 數咯。我諗住拍咗話嗰度即係有話點嗰個位。如果你話陽光巴就要夜晚嗰個喎，唔係11點至2點嗰個喎，11點至2點嗰2311嚟嘅喎。之前搭呢架，我坐過啦。開篷班，幾開心喎！成班巴迷，88阿龍啊！係拍唔到晒嘅喺度。如果尖嘴拍到嘅話係正啊！尖嘴拍唔拍到陽光嗰部開篷？可以入唔入嚟咯？我個 friend 話要睇下你入唔入嚟喎，要睇。睇架巴士入唔入嚟，唔係睇佢入唔入嚟。同埋咧，即係咧睇個司機俾唔俾入嚟咯，睇個司機想唔想。可唔可以？呢個就係上次中過案啊嘛！哦，好似呢個人話要燒死佢自己個仔啊嘛，係咪啊？我去幫佢個仔報仇，燒死佢個仔。咩幾個點？唉，有病。因為朝頭早係翻去唔係，佢而家諗住點搞啫？你呢個就係你話搞活動其中一個搞手。係啊，即係諗住日頭2311，夜晚有陽光。23咧係成記嚟嘅。係啊，即係兩間公司用晒啊嘛。咁你要租要俾2次錢嘅。我咪諗住咁咯。咁你要佢儲定啲人先㗎。不如你加佢入我群組啦，叫佢呼籲啦。因為你話你唔呼籲係因為有嗰2條友喺度嘛。但係如果佢呼籲嘅話，應該冇事啊嘛。你同佢傾下。或者再埋打電話俾我個 friend 咧，直接傾咯，好唔好啊？介唔介意？你俾我電。收工未啊？你冇新幹啊嘛，有啲82咯，等你啊！我覺得好難解釋啊，俾我個 friend 解釋啊，我坐喺佢隔離啊。第一個見到你啦！我第一個咪見到你咯。喂，佢係黃偉峰嚟嘅。都唔係啊！
我就係玩完之後，今月先諗住，哇82仲正啲。係啊，早睇到。人多開房89萬，其實咁嘅，我就話俾你知咧，搞活動。即係你聽我講先啦。其實咧搞活動呢啲嘢咧，就你要睇翻，即係你而家係諗住租車。主要我琴晚同佢哋食飯嘛。影車遊可活動啊嘛。係啊。咁變相嘅話，你一定要集合到打人嚟跟住收料。因為你要儲錢，你要俾錢收餐料，跟住佢話誒，咁你要俾資金㗎嘛。咁你資金點樣得嚟，就要靠啲參加者咯。咁你而家首先要做嘅話咧，我都同阿鐘哥講，即係你個 friend 係鐘啊，我同佢講，我就話你搞活動你要 promote，咁但係咧佢就因為佢本身咧係我群組裏邊有嘅，咁咧但係咧佢就因為喺我群組裏邊咧就唔知同某兩個巴民有，你唔係去咗睇海豚咩？跟住我就叫佢話，不如咧用你嘅名義咧就幫手宣傳呢個活動啦，咁費事大家煩啊，先？即係既咁樣大家又好，佢又好，即係大家一家便宜揾家盡咯，係咪先？即係其實對於我嚟講都好嘅，因為我都會參加嘅嘛，係咪先？我唔記得同你稱呼，我咧就係菠蘿波咯，係啦。咁我咧就其實咧就都係啲巴士迷咧都係中意睇車嘅情況。咁我自己中意 AVAC 多啲。10幾至30諗下咯，我其實意見就俾咗你哋，但係你哋點樣做就你自己決定咯。你做山場喎，係啊。係啊，即係因為你哋係10年啊嘛，但係你哋即係我先聽阿葉總講話，佢就話暑假咧就要召集啲人馬要儲定啲資金。我哋咁你下晝先出到去啫嘛，最遲8晚先出到去。8月尾9月尾俾啲錢間公司啦，間公司度準備啦，係咪先？我知，食完飯都3點啦。即係你而家唔係細路仔玩泥沙嘛？我唔知。我又點解冇人翻過嚟玩嘅？梗係冇啦。9萬咪即係9龍城碼頭嚟食飯啦。睇你拍邊個位啫嘛，九龍城碼頭。好似有個停車場嘅路邊嘅。之前神島就已經冇停啦，我出晒頭嗰邊。睇下個司機制唔制咯。或者入得好嘛？我佢意思可能講得唔清楚，所以咪揾咗你同我講咯。其實搞活動呢啲嘢咧，我最強㗎，我尋日先搞完巴文活動。謝晒啦！我尋日我群組先搞完巴文活動。去完沙士影完車落沙田馬場影車，點埋拎雞巴，跟住今朝早又影咗3格龍仔去沙田市，跟住頭先又影咗全港加E48加茶蛋103咯，佢全港我又。朝頭早5晚啊嘛。唉，所以係咯，即係你自己諗下咯。啱啱收場咯。係啊，你行程一定要搞，同埋要預翻個人數咯。聽咗行程先咯。係啊，搞活動唔係咁易嘅，你不如而家睇細路仔玩學生咧，係咪急？因為其實我今個禮拜你有冇玩？我未見過佢啊，不過之前都想約佢。未啦。而家同佢搭緊271X 咯，搭緊條新線，喺大埔幾分鐘。我女學報晒名都問4日啫嘛。我唔係返學，我唔係學生，我長做，但我做 part time，所以我啲自由啲。係啊。係啊，4隻船嘛。咁你同阿葉中啦？3月26號。喂，有咩？我唔知問下啦。佢琴日要我 book，我話呢幾隻。有咩嘢可以繼續同我講啊？係啊。可能信到3個啦。我係用緊中筆二啦。哦，中文都係啦。使唔使再打俾佢？好啊，我打俾佢。或者直接用手提嗰個打俾佢咯。直接又唔係。唔係話。
不移動啊！最好係好似尋日，喂，有咩可以繼續同我講啊？冇啊！我哋見咗呢第一個考我想講咧，即係咧，九馬咧，即係九龍城碼頭啊，係有個停車場。我話九龍城碼頭，佢係有個停車場嘅旅遊巴嘅。我收嘅，我知，佢擺明益我啦。其他 L 號言話俾佢聽啊嘛。係喎，而家玩完，我哋嘅路線都要慢慢研究條路線。太短啦。得 ，OK。我哋太好啦。哦，得啦。同埋要實地視察咯，有陣時要。哦，有啲地方有陣時，有啲地方係要實地視察嘅，有啲地方需要。I B 嗰啲係8年8落啊。佢一玩叫不過佢冇點打，嗰個揸住。我哋大約6、7月度先印車飛咯。8年8落啊！係啊。唔知8年8落啊？8年。係啊。我施工啊嘛係嘛？係啊。得 OK。我已經同佢講話8年啦。冇問下個 friend 有冇陽光巴士大齊玩㗎啦，好冧啊！陽光巴士開服站上，我嗰時喺嗰個咪九巴同嘅點到咯。遊學團。係啊。遊學團係啊，咁啊咁得啦，你送相俾我哋得唔得？我 send 俾你。好啊。今晚翻去 send 俾你。我個 friend 話今晚 send 俾我喎。嗱，佢要咩相先？開房包好多啊！開房包定係嗰個？開房巴。抄記得有。我記得有，可能有喎，佢話。太多相啦。OK。你講翻次。等多半年後先有得玩喎。陽光有人租咪全網咪肯喐咯，有人租。好收尾啊，唔知幾蚊講㗎。今晚翻到屋企先傾啦。都 OK。拜拜。壽司。但係你之前同我中斷中。我話南大嶼又我都要規劃一下，都好重要。南大嶼活動你嗰邊幾時搞？下年。搞掂咗而家聖誕嗰個。冇啊，啱啱攞隻狗嘅公仔洗落俾阿姨啊，到而家。係啊，你要聽我啲行程，我話俾你知，你又好似咧。咁係。即係你又好似 I.P. 嚟講大佬啊。係啊。好似阿 Jack，即係你話水底啊，佢水底層都有聽。問咗佢咯，今朝我得唔得閒？得閒我就攞出嚟，我唔得閒就講佢。咁你咪攞出嚟擺低咯，點知攞出嚟佢即刻同我搞。咁樣聽明晒。佢係幾時搞啊？冇，佢都唔係咁打，係啊，佢幫我洗乾淨啊，洗一陣好嘅咯。好似你唔去唔咁樣，你唔去啊，你嘅事啊嘛，大哥。佢話咁咧，大個都開始老化。咩活動都去㗎？燒烤喎，最啱啊！咁耐歷史。燒烤係燒烤，你都係燒烤啊？係啊。會咯。其實你都可以搞打邊爐。我唔知佢幫我整啦。邊度跟住喺度試下，大隻嚟喺度坐 ，OK 喎。酒樓打都有。唔係室內酒樓喎。佢話排檔酒樓喎。就話應該係個小茶仔嗰度可能拆嗰出嚟咧，加油嗰陣時啊，漏咗啲酒落去啊。入到元朗啦，最好。係啊。所以你咁你尾站咪元朗咯？元朗。喂。係啊。東嘅巴。如果唔得咪成隻換咗，咪成體驗有檔嘢咧，都可以食埋嘅。體驗有檔嘢，因為咧講海直航巴士嘅。體驗有間攞咗架屎出嚟，跟住落坐。
睇住你108。我覺得啦，我再係啊，可以直接對住個巴士唔係呢嘅。度啦，你坐某啲位對住巴士。我唔得攞出去咩？咩事啊你？你做乜擺入去？係啊，因為上次俾阿炮就揾嘢買㗎嘛。包行啊！呢個我知係啊，冇齊啊，阿買㗎嘛。大佬。嗱，就咁幫我揾嘢買㗎嘛。你俾我個電話啊！要學校幫同我揾電腦洗喎，洗嘛。個電話係。係啊，你係啦，我幫買到買到針。呢個冇計。有冇名嘅？係啊，可能係假㗎喎。我唔會講咯，即係你全名啊嘛。我個全名。人都有全名㗎。我全名將個全字改咗1個字就得㗎啦。誒，好嚟。係啊，係啊。真係爆咗字。係啦，我口問下你啫嘛，交收咗未啊？啊，交收咗未啫？哦，交咗啦。琴日先，今朝啫喎，係嘛？係。即係你叫咩1500蚊。你有咩？1000蚊到啦。但係好似咧，佢大埔嗰路線好似翻翻271咯。啱咗。你有冇聽過大埔一個出名嘅大埔飲嗰陣時？聽過咧叫時候咩先生咧？陳偉霆好似成日亂叫律師啊嘛。星期六。成日個聲又聲話咧，如有任何問題請本人律師聯絡咧。你有聽過啊？星期日啊嘛，星期日。係啊，send咗啊！塞車喎。星期日煲仔喎。呢條路成日都塞車。報道成日塞。係咁啦。嗰度有咩人嚟㗎？麻甩佬嚟㗎？滿座添，全車滿座。係咪鬼鬼地嘅個樣？唔係。我打佢個名，打佢個 Facebook 個名俾我睇。佢識我。如果佢識我，好。哇！你直接 WhatsApp send 呢個係唔知邊個。我要開翻個位。見我要識我撳佢啊嘛，咁撚貴嘅。係咁啊，唔係收耐啫。咦？唔係啊。而家有得紅隧啊？我喺紅隧。我話佢：你咁衰，你做咩唔賣俾我？短啊！我而家都話73都嫌短啊，71嚟唔短咩？770啊？哦，771。又唔係聽佢咩？啊，779其實都啱。我個 friend 好似有幾個 WhatsApp 嘅喎，係咯，721係啊。你就知。有幾個可以出嚟啊？10次都冇1次出嚟。有幾可出嚟？你會內賽幾次都見唔到1次。一定唔係我㗎。你搞禮拜日一定唔係我㗎。係啊。你跑邊更加冇位啦。大把後備啊！咪咯，阿 B 仔都冇啊！阿 B 仔、阿六、阿肥斌大後備都冇啦。第一個啊，肥斌。收到啦。係啊，
有你嗌嘅，K K 唔會俾你去咯，K K 係咁嘅咯，K K 一定係，次次都係，只不過話去 K K 唔去咯，佢去咯。做咩人啊？海神我，即係都唔係佢中講咩啫，要。咦？你都有影嘅？係啊。都唔係佢中講咩啊？但唔係尋日啊？佢唔係尋日，係玩假你嗰個叫咩施工嘅師傅啊？聽個月你只係叫嗰條老嘢咯。正常啦。係啦。我梗係唔影咗㗎嘛。好寫上佢唔好先。點啊？你四廿三都未鋪，就鋪佢四廿二，成日喺度講。我有幫你睇一陣間可以。梗有幫啦佢。天乜啊？我陣間幫你睇好冇？係講嚟。得講啊。一日得啦，試幾槍得㗎啦。不過我琴日係咪琴日？係啊，琴日已經玩，琴日已經玩完200啦。梗唔得啦。梗係，不過做唔到大啫。大佬，群規㗎大佬。係啊，我睇人哋做，好正。係啊，係啊，得未？係啊。得啦，你黑你話好都 OK 啊。係咪？咦？有機會先，OK 啊，好。即係你屋企啊喎。OK。過咗我屋企啦已經，我屋企大圍嘅。例如頭先寫話死人乜乜乜啊！但係有幾個人唔知得咯。哇！A 3一 P 係咪機場？係機場。呢條友而家先喺海水，我啱啱喺海水炒相嚟嘅。我炒相都影嘅真係，炒相預料不到㗎嘛有啲嘢。炒相但係我呢尋日咪買重影車咯。
係，我入過幾次馬場，上次有個巴迷咧，我入馬場先知佢話點啊，我唔想影到佢啊嘛，跟住佢又問下我媽，跟住咧，跟住知佢點啊，跟住撩我隻抽喎，無靚花撩你隻抽，係啊，點解？花膠啊嘛，幾耐之前？上個月。咁噶啦，咩人都有，無事不分三二。係喎，你唔介意我講個嘢可能嬲佢知啊？點解你個樣好似男電嗰個嘅？你講乜嘢？我未見過男仔嘅。 S.E. 692有冇聽過啊？我之後係最前嘅，經典歌咧，只係嗰時打個站啫，打個站我好似男仔咁樣，好似喎。少少啊。唔係啊，做咗呢班飯嘅。即係先啦，到8二 B 加班，你係唔識嘅佢錄緊嘢，好。揾你轉唔轉你？啲女啊，佢哋都爭啲，好成功。加班但好過冇啊！你啲水傳到呢個682 B 由水傳到去柴灣，貴啊，你19蚊開問你開飯我哋30幾。但我問你一個問題啊，如果你由港澳碼頭去沙田第一城嘅話，你會坐88R定120啊？ 120，點解？平啲幾蚊咯，而家啲牙車河咯。唔走去搭88R喎？你坐過未先坐咯120， ？88R啊？跟住坐過啦。我都坐過。不過我都係中意。喂，打沙田第一城嘅以前 M 記咁快？ M 幾？哦， 300分鐘到冇計㗎，得嗰度啫嘛。哦，係得間 M 記啊嘛最平。你搭車搭300分鐘。但係9分鐘到翻去喎，咁多錢。嗰次你翻去深水埗，你可以喺嗰度搭8路。坐88路啊，好快啫8路。去沙田，去沙田中心就可以睇你。快唔快咧？就其實我知啦，快唔快睇個卡路，卡路碌車就唔多。但要睇架車嘅性能喎。如果你唔好彩坐慢蛋嘅話咧，黃蛋咯，真係。黃蛋嗰啲好慢，橙蛋就快。係啊，或者豬都幾快啊，豬等咧，等就麻麻地。膠豆，我尋晚搭膠豆，搭270。我覺得成個月，我覺得成個月。交牌啊嘛，有快。唔係啊，科學園轉翻嚟。我知我喺嗰度行。轉翻啲事。你啱啱碌過200路 X 嗰俾我睇啊！豬咯，我以為車傳要部9添，你有睇過啊？冇啊，做咩？我嘅愛車嚟嘅，好記咗佢做 IES，我個愛車就係 ABC。嗰個都唔記得咗佢做 IES。我乜車都收嘅，咁係咪真係嗰個叫做咩啊？簡約城市細。佢特別成成解要死。我唔係乜車都收，我係乜嘢類型都收，但我唔會收晒。我唔會，我只係中意 ABC。簡約城而家要收晒全港做愛線啦。成唔超，你歡喜你甩咯，你係吹人唔吹人？但我之後佢住喺邊？你唔知。你之前住邊喎？
到清楚。有個班迷講晒出嚟啦。係啊，喺 Facebook 度。係啊，講話嚟木樹村10座唔知幾多身。個數報嗰啲人有冇靠晒？我都唔知啊，可能板簡形成人士。嗰時追熱狗啊，都有人起我底啊！喺啊，你住邊啊？最冇起我住邊？起我屋企人。跟住後尾我咪深山人居幾年。即係做咩啊？閉關。你真係咗深山啊？奇怪啦，梗唔係啦，講人講。跟住已經嚟到大水地下。我發現咗幾多班迷住喺沙田㗎喎。每次上精神。每次上因為嗰個係起源地啊嘛，所有啲其實應該咁講，好多巴迷都係住新界區，只有好少數巴迷住港島區。九龍你要跑落下邊。因為新界多車型啊嘛。唔係你要跑落下邊。新界你應該有幾多個廠？沙廠、上水莊、屯門廠，3個廠。同埋大埔廠，跑落下邊個兩平度，跟住上翻分，跟住大埔區元朗都有廠。係同埋屯門廠，同埋青衣廠，同埋天水圍同埋青衣有咩？有啊，喺油庫嗰邊啊。咁掂，奇怪啦，講福建話佢咪攞大把油，奇怪啦，點解大？佢咪攞大把油充電廠嗰啲車咪好幸福。好啦，我想講話咧，啲巴士快邊有廠最幸福啊？拍沙廠啊！點解啊？分面好都係沙廠啦。我今朝影嗰啲豪仔全收沙廠。未翻轉，同埋我間中睇到咧，頭先見到有個巴迷影相，我用 camera。我唔知咩關係，我認唔到佢樣。唔使影嘅，你見到啲人攞用手機影相影巴士咪就巴迷咯。喂，你可以搭73咩？喺富亨行翻個太和塔，好遠啊！慢慢行。搭車咯，我尋日都係咯，我尋日喺大埔鐵路站搭64K，前日搭64K 龍仔，跟住行翻過去太和搭72下一站係廣福道。不如咁樣，我諗就補貼。你又冇乜鬼啊！ Comfort Road。補貼，補得有得行完啦。下一站是廣福道。你唔覺得行完？頭先我哋哎呀，我有錯字出差入邊大埔行去，由富亨行去太和會走咗。紅磡去尖東㗎嘛？你唔知啊？知啊你個大埔好大嘅，大圍大唔大啊？個名啫嘛，個名叫大啫嘛。但係搭車 K 字嗰方面啲，同埋車 K 轉73呢有優惠㗎嘛？原來佢唔係搭車 K 咧，搭全程要成個鐘㗎喎，得唔得啊？要啦，點解啊？啲上水開㗎嘛，73A， 71K 嘅， 71K 啊，係啊，大埔區去太和，要1個鐘，係啊，冇可能啊！藍田冇話嘅，你要嘅1K 啦，藍田冇話，你信啊？半個鐘喺度諗，半個鐘有 OK，冇話梁營中話？梁營洲你唔知邊個梁營中咩？我知尋日先見完佢哋。係咪嗰條肥仔啊？花膠學院個校長啊！但係巴交學院又唔全部都係巴交啦，有啲人入去係做卧底㗎嘛，你都真係個花膠。如果個巴交係大件事嘅，白屎咧，如果攞花膠。你係咪嗰度嘅學生咧？你係咪？
間學院嘅學生咧，我唔話你知，我唔會講咁多嘢俾你知。費事俾人話咩啊？喂，你估總站有冇人影車啊？一定有。大埔都一樣多吧，都係第二個多巴迷嘅地方啦。大埔係以前有9有山站，有站咧，所以大埔咪第二個，北區係第3個，係啊，第4個元朗，第5個係 Overland Bridge. 係啊，沿住咁落機。係啊，你好聰明。下一站是啊呢啲你有識嘅，你有研究㗎？係啊，但係我全科而家都 East 普及 of 化 the hundred. 葵青區喎，全部都大陸嘅。6科啊嘛就係。我諗你今日咧就過海嘅，不過咧你話過嚟咧我就唔過去。同埋第7個就離島，即係東涌嗰啲地方。離島我嚟影啦而家。東涌離島唔會第7個，離島排尾嘅嘢嚟嘅。啲人咪離島影車，影咩影罐中巴，影魚巴。離島即係東涌嘅，東涌咪影龍運巴咯，或者城巴，啲龍運巴咪係啲龍運巴。或者城巴，或者影301咯。唔好聽日翻學，要話俾經理點或者影301，或者影嗰啲龍躉咯。啲躉你可以控制幾點翻屋企嘅啫。我以前坐啲龍躉都幾好坐喎，咩叫做唔知啫？啲凳都最唔好坐係豬，跟住獨躉，跟住獨雞。我都好中意坐龍躉嘅，啲凳佢挨後舒服啲咁樣。以前我坐 A31，你入機場嘅咩？我以前入過咪坐呢架嘢。如果俾你而家入去機場，其實你坐咗咁有嘢，而家邊夠時間咧？唔係即係我講緊，假設你放假，係你會唔會入機場我可以試試。有影咩影？紅巴、係啊，紅華版嗰啲啊？係啊，大快活。我最中意大快活嘅大快活，你知唔知咩叫大快活？快餐車啊嘛，呢個唔知快餐車因為 A 線咯，兩次啊嘛，因為佢係識調次啊嘛，係啊，即係 A 線咪大快活咯。係咯。流料你會唔會坐先？下一站係大我坐過啦，唔使錢嘅。新嘅不過我3年我相熟揸機場線啊嘛。係咪 A41啊？ A 線嚟嘅，但係佢係 A 線嗰啲司機啊嘛。我搭 A43去上水咯，以前唔使俾錢嘅，大埔太和路。慳你廿幾蚊。又做巴迷嘅着數，食到嘅雙宿司機就唔使俾錢。咁你唔好咁講喎，你知有啲照篤嘅喎而家。係。知唔好就算你係九巴之友嘅會員都係照嘟啦。我係九巴之友，唔好同我你係咪啊？我就嚟想申請啦，下一站大埔就嚟。冇就嚟啦，你嗱臨啦，遲啲唔再申請㗎啦。點解啊？太多啦。產蛋，幾時話唔想申請啊？頭先半島影唔切，唔知。你尋日咪搭呢啲咯？膠等。邊有發現到啊？我未住過。做咩事？會啊，你唔會咯。做咩唔行？佢行前你行後嘅，但做咩唔行啫？乜嘢你咧？做咩事啊？綠燈都唔行。玩嘢啊嘛個司機，黐線真係，咁都好玩嘅燈位，轉咗個邊個司機？神經翻去應該你唔翻去邊個翻？咁好玩嘅，燈位都好玩，玩死人㗎。可能個司機太多嘢啦，咁唔想令個司機。你話拍咩片啊？乜盡力咩？成日整埋啲相。要話親啲。我唔知啊，我某次見到有出嚟 A 嘅。我 send 落去。你問我問得差咩？我少咗好多人，我唔坐車頭嘅，好啊，包啊包啊，坐樓啊。你點都
依啲又出翻嚟，之前嗰個。我想問咧，飛機圍即係邊度啊？ Taito Central，咩啊？飛機圍邊度嚟嘅？乜你叫飛機圍？下一站是光輝圍，係啊，光輝圍同葵芳。请乘所以就係個飛機圍。 This hold the handrail. 都幾好笑喎！我唔知喎，唔知係咪叫飛機圍？係啊，嗰段嘢結關。我之前講誒明年咧，喺我咪巴迷講係飛機圍咯。你後邊有得人架講乜 MMC，先得㗎，大哥？可能講啲物質即係嘢 A 你咧後。邊有個 MMC，你話係咩？即係 A 後車咯。好車冇車。搭緊巴士啊，就到㗎。據聞咧，近排有啲以前咧用九巴車喎。有啦，尋日我影嗰架咪係。尋日我真係未試過坐依線嘅九巴車咯。X 線就試過。自動報閘豬嚟嘅嗰架。因為都自動報閘豬先要我清緊一副手咯。13層嘅。我想講咩？講如果開新線用啲 ADS 會唔會太好笑咧？會唔會咧？如果開啲新線，聽日做咁睇你點？咁佢要用咩線你都控制唔到喎。係啊，因為第一我唔識控車，我聽過我翻嚟識得控車嘅喎。又係聽某位聽邊個講，人哋講乜，咁你又要做乜㗎？聽唔明啊？你只冇立場冇主見。你喺上層話你後車係咩下一站係怡雅苑。 ？MMC。 The next stop is Yi Nga Court。經過埋怡雅苑就到怡雅苑。我仲兜過去。請緊握扶手。呢個都係唔 OK 嘅。 Please hold the 係 handrail。啊，可能所以其實我唔好中意坐車頭，係啊，隨時俾人影相。係點解？哇！開好班喎。呢個熄燈就好正常。講呢條線咧，全日就係未來嘅嘢。就係會唔會啊？就係會唔會啊？喂，咩啊？就會唔會全日啊？唔知啊。希望會啊！唔好問我啲咁深奧嘅嘢，我唔識答你啊，大哥。唔係啊，不在。佢好似搭頭車。頭先我到中間道嘅時候，好似見到佢。而家唔 B 喎，好似搭到頭車返富坑。下次係你個咩網？九巴網。而家係 B 喎，佢下次揾機會去搭啦。 271B 喎有。但係朝頭早先有。我師兄唔好拍就拍啦。係我諗嗰陣時，個師兄拍就拍咁啊，乜事都係拍就拍咁拍出嚟嘅。由頭先由幾殘一 K 殘蛋，
開咗同 Andy 分支咯。屌最憎 K 巴，依家即係甜巴。我有時落海灘要俾逼搞佢喎。有陣時咯，或者喺8號花園咯。貴呢個咪副線咯，係啱法。 73叉喎。係，同埋係天17，這站係富亨總站。到啦，富亨總站。佢平時都唔會泊車 A 條上下， Terminus。冇可能更加可能你呢個活動 B 取消咗。泊車 B 條卡定呢個合併咗，咪就飛咗。除咗佢差，請緊握扶手。好，陣間我哋坐71K 陣間唔想人啦，懶人啦。下路啦，有機會泊去邊個？嘥晒啲錢，佢太往近都話有轉乘啊嘛，要乜嘢？要搭巴士喎。咁啊係啊，巴士咪唔搭巴士真係嘥嘢。係嘅，搭膠牌喎，係可能係加牌嘅點講啊？唔係膠牌咪唔得咯。71K 啦嗱。咦？你有 S 抗㗎？係啊，佢仲有一個出巴士喎，你知唔知啊？唔知 A 嚟嗰架，今日有一架蛋，嗰架我唔記咗，就係好 ATS 似教主，呢個唔得蛋啊！ G 咧，豬啊！嗰個好似教主。豬就睇下咯，睇乜豬咯？得乜豬咯呢？有少少膠豬又唔搭咯。 A 嚟㗎，唔係 K 嚟嘅。轉咗承受。跟住唔知幾時咧，有班咪沙田馬路嘅咧，問你笑咩？有得唔去台喎，全部衝曬旺角拍景花影嘢喎。到達富亨，請各位我想已經買機場巴添。多謝時間71好喎，哇！271又慘We have now arrived at 71A 喎。All passengers please arrive here. Thank you for traveling on our route number 咁有 271. 307探嘅， A 啊，加條 A 啊，唉唔使影本㗎，班車已經到達富亨，車尾都得喎。影車尾啊嘛，冇乜你影嘅。